大家好，我係譚文樹，手針點穴療法嘅創始人。而家同大家介紹一下，唔使針唔使藥，淨係用手針點穴就可以舒緩眼睛疲勞、有乾澀、有紅筋，亦都可以改善視力同埋改善呢一個飛蚊症嘅穴位。眼睛唔舒服嘅原因好多啦，當然而家我哋最常見嘅梗係唔使講，我哋成日都睇手機啦，睇電腦啦，亦都又唔夠瞓啦，又熬夜啦，或者食咗啲刺激嘅嘢啦，令到自己隻眼又好似上火咁啊，好多眼屎啊咁樣啦，飲酒啊咁樣啦，呢啲都係原因嚟嘅。咁而家咧就同大家介紹一下以下嘅穴位。而家同大家示範一下我哋點樣去按壓呢個穴位。第一個穴位，我哋先梳眉，將嗰條眉我哋輕輕用力，用個手指撥。每一次撥個力度咧，我哋都要慢慢加，慢慢加。咁撥3次嘅意思咧，其實咧即係將我哋熱身，令到嗰啲氣血運行，加快佢嗰個療效。咁我哋眉頂同埋呢個眉底呢度都係咁樣掃，每樣掃佢3下，用少少暗勁嗰啲力，咁就開始嗱。第一個穴位同大家介紹就係我哋嗰個叫做讚足，就啱啱呢個眉頂呢一度，呢個就係讚足。第二個咧就係叫做魚腰，魚腰咧就係我哋呢個眼公仔個頂，呢個眉骨頂呢度。第三個咧就叫做絲竹空，就係我哋眉尾呢個凹陷呢個位，就叫絲竹空。絲竹空再後半寸度咧，呢度有個凹位，呢個係太陽穴，我哋都要點埋個太陽穴。咁然之後下邊咧就係呢個咧就叫做瞳子髎，啱啱呢個眼角呢一個位叫做瞳子髎。我哋點可以用手指咧，或者用個手針啦咁樣點落去咧，亦都可以嘅。瞳子髎之後咧叫球後，球後咧就係我哋嗰個眼骨下邊呢個角呢個位，就叫球後啦。呢個位球後，再嚟眼公仔對落呢個眼骨呢度咧，眼骨邊咧，呢個就叫做承泣。通常嗰啲穴位咧就係喺嗰啲骨同埋筋嘅邊啊，或者肌肉之間啊咁樣嘅。最後呢個咧就叫做睛明，睛明就係我哋呢個眼角內邊呢一度就叫睛明啦。咁我哋開始點穴嗰陣時嘅手法咧，就係要由輕到重。譬如喺呢度，我哋慢慢呢個穴位就點，跟住咧輕輕一路咁樣前行，慢慢滑行，一路咁樣，我哋將嗰個力由剛到柔，由輕到重，唔好撳死佢，好似泵波咁樣，佢先有氣嘅喎。嗱，慢慢咁樣一路拖，一路掃落去，你會有啲酸麻脹痛嘅感覺。一痛就即係得氣，就唔使加力嘅咯。嗱，咁我哋一路去，咁你一路會覺得如果隻眼有問題，就會好痹嘅隻眼。咁一路去到呢度咧，我哋就叫做絲竹空。絲竹空我哋可以中意嗱咁樣點就得啦，咁樣撥就得啦，或者落到去跟住呢個就瞳子髎，我哋咁樣按下佢，球後承泣，再嚟呢個就係睛明。咁整完之後咧，我哋咧再掃一掃佢，咁樣咧每日做1-2次，每一個穴位其實都係1分半分鐘就已經 OK 嘅咯喎。嗱，而家同大家分享一下，按我哋嗰個頭部嗰個後枕嗰個穴位咧，係相當有效嘅喎。嗱，呢個我哋個枕骨一落去有個凹位嘅，呢個咧就叫做風府穴。風府穴旁開1.3寸，呢個咧就叫做風池穴。
呢個風池穴再落呢邊咧就叫做圓骨，再去呢個耳背後嘅呢個就叫做翳風。我哋可以咁樣點下穴，喺頭先講嗰度啦，風府風池啦，點下穴啦，圓骨啦，我哋亦都可以咁樣用個手用個魚際嚟擦佢，咁樣擦到佢興咧係好舒服嘅，咁亦都加速你嗰個療效嘅。如果你哋平時有陣時失眠啊咁樣，照按呢個穴位咁樣擦下都好有幫助嘅喎。好，而家同大家介紹一下手嘅穴位。其實我哋咧就係有4個穴位。呢隻手咧就係我哋手少陽三焦經。第一個穴位就叫做翼門，即係口水嗰個翼啦。第二個咧就叫做中主。第三個咧就叫做陽池。第四個咧叫做外關。記住，我哋手少陽三焦經咧就係喺我哋嘅無名指嗰度開始嘅。我哋根據佢個經絡循行咁樣做咧就唔會錯噶啦。佢沿住一路咁樣去收翻嚟呢個我哋嘅手腕，再上去3寸，即係2寸三橫指，就係我哋呢一個咧叫做外關啦。呢個三橫指大家睇到手腕骨三橫指，呢個就係叫做外關，呢個就叫做陽池。我哋即係手指第4同第5隻，啱啱呢個黐住第4嘅骨邊咧，呢個咧就叫做翼門。翼門對上1寸。點為之1寸啊？其實一個大拇指咁咪1寸咯。咁呢個咧就係叫做中主啦。咁我哋手針點穴10訣，其實最重要咧就係講手法。咁手法好，佢係其中一個靈魂嚟嘅。咁你先至會令到佢得氣。咁點樣得氣咧？我哋譬如點住個穴，我哋要慢慢咁樣推拿10訣。運用佢啦，輕輕我哋點落去，由輕到重，由柔到剛，然之後我哋要點按，可以慢慢旋、慢慢轉，令到佢得氣有少少酸麻脹痛個感覺，你就可以停。咁呢度點完之後一路上，呢個就叫中主。我哋亦都係咁樣嗱，好快脆嘅啫。每日每一個穴位。我純熟啊！如果你哋唔純熟，你咪點1分鐘咯。我就20-30秒啊，已經20秒都得㗎啦。嗱，跟住呢個嗱，你有酸麻脹痛嘅感，呢個外關。咁我哋穴位同穴位之間有陣時，我哋要令到佢我哋通氣，可以咁樣按。我哋唔使一定咁嘅嗱，我哋咁樣撳都得㗎，咁樣撳都得㗎咁樣撳，用個指骨呢個邊咧。咁又得咁樣又得，甚至乎我哋用呢個手指擦佢嗱，用呢個手指骨擦一擦呢度，咁你有啲酸麻脹嘅感覺咧，已經好好噶啦而家同大家介紹一下腳嘅穴位，呢一個就叫做太沖穴。太沖穴點樣玩啊？就係我哋大拇指同呢個第2個指之間呢條蚯蚓肌一路上去，去到個啱啱有個盡頭，有個骨邊嗰度，呢個叫太沖穴啦。呢個就叫做行間，就係啱啱我哋大拇指內側黐住個骨邊呢一度，呢個第2個穴位。咁我哋按咧，亦都係咁樣，你撳又得，咁樣撳都可以，用大拇指又得，或者用呢個咁樣又得。按到佢有酸麻脹痛嘅感覺就可以㗎啦。第3個穴位就係呢個叫做照海，就係我哋呢個腳眼1寸，啱啱呢個位我就做15秒啊，咁就已經得啦。你哋或者你做1分鐘咯。嗱，輕輕咁樣按、旋、推、撥，輕輕，最緊要唔好撳到佢死。穴位一定要輕輕加力，然之後旋按，咁你實中嘅個穴位。因為你針灸咧，只係一個點，
我哋手針咧就係一個面，所以個穴位咧其實好容易掌握嘅，好容易就令到佢得氣㗎啦嚇咁啊。咁而家嗱再睇下呢一邊個穴位咯喎，呢一邊咧呢個就係腳眼對落又係一寸，呢個咧我哋叫佢做申脈，又係咁樣用啲力用啲暗勁咁樣推點按旋咁樣都可以嘅咁最後一個穴位就係我哋叫做光明穴啦。你諗下個穴位叫光明，梗係犀利啦！我哋點樣度咧？就係呢個腳眼對上四橫指，再嚟三橫指，呢一個咧就叫光明穴啦。做咗隻眼咧，梗係放光啦，唔使講係嘛？又係咁樣按，你一隻手指唔夠力，咪兩隻手指又得，係嘛？或者大拇指咁就得咯，你中意點樣咁樣按就得咯。總言之，按摩推拿十訣，手針十訣，你將十式融合為一式，咁樣你就做得到個效果啦。好似我而家咁樣就已經有效㗎啦。好，而家同大家總結一下手針點穴療法點解佢係會有功效，點解會立竿見影呢？喺我自己嘅個案，如果通呢個眼唔舒服呢啲咧，真係10分鐘、8分鐘就可以立竿見影㗎啦。咁佢有效原因咧，就係我哋嘅思路就係根據辨證論治同埋辨證施治去做嘅。辨證論治就係我哋嘅基礎，五行陰陽嘅基礎。辨證施治就係我哋施治就係個辨證嗰個方向嚟嘅。咁有咗方向，我哋做嘅效果所以就顯著咯。譬如我哋點解要分開先做近程治療先呢？然之後先至再到遠程，再去舒緩呢？我哋分咗3個步驟嘅。我哋一開始就你見到我同大家分享就係先梳眉，即係其實就係梳佢幾下，就令到佢熱身啦。熱咗身之後呢，我哋呢就點穴。點穴我哋等於我哋譬如話行針如行軍，我哋一攻嗰個穴位，去攻個巢穴嗰陣時咧，咁嗰啲好多其他流羅都雞飛狗走噶嘛。咁佢雞飛狗走，我哋咪再用遠程治療啊。譬如我哋用申脈啊、照海啊，頭痛就用腳，腳痛就用頭，左病右治，右病左治，就要符合我哋呢一個《黃帝內經》嗰個原則。咁我哋變咗有前有後，亦都有中間，即係我哋再加強我哋個穴位，譬如話通顱底骨啦、加水道啦，咁個效果咧就會好顯著啦。咁我哋點解又要用呢一個太沖穴同埋呢一個光明穴呢？咁我哋知道肝主目，原來我哋隻眼唔舒服咧就係肝經，太沖穴咧就係肝經嘅原穴。咁呢一個光明穴咧就係肝膽相照，佢係膽經嘅絡穴。我哋內經有一個招式就叫做元絡配，即係元穴配絡穴，咁個效果咧係好顯著嘅。咁加埋我哋頭先講申脈照海，點解係用呢？因為《黃帝內經》都講啊嘛，經之所至就病之所治。咁原來申脈同埋照海，佢哋都去到我哋嘅眼角嗰個目內眥眼角呢兩邊嘅，所以個療效咪有咯咁點解我哋亦都用呢一個顱底骨呢？顱底骨就即係其實加強我哋嗰個氣血嗰個流動。咁而用呢個手少陽三焦經點解啊？因為佢係管水道，管水道其實就即係同我哋等於佢係渠務處，同我哋通坑渠。咁如果我哋啲血管塞，咁梗係唔舒服啦，梗係多病毒多病痛啦。咁你通咗咪冇問題咯。尤其是你翼門嗰個穴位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點解啊？佢唔係淨係講翼，唔係講津翼，佢係包括淚液、眼液、胃液、
你跟腱嗰啲液等等。咁所以你一通過三焦經咧，就點解會有效咧？就係咁嘅原因啦。好，今日眼疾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